歡迎大家返嚟隨心隨意日記，去到第4日，我哋今日呢會去遠離大阪市區嘅內陸。咁我哋呢大概嘅車程呢就會1個鐘左右嘅。車程差唔多去到奈良啦，咁我哋喺附近呢見到有一間夾公仔嘅鋪頭，我哋入咗去，行咗圈之後，我哋揾咗一個夾公仔嘅位置，我哋夾咗一下，夾唔到，我哋再試一次。好，我哋再夾，好夾上，都係夾唔到，咁啊算啦。我哋行咗去奈良裏邊嘅其中一個湖裏邊，我哋見到好多紅燈籠，應該準備係有啲活動出現嘅，但係我哋冇理啦，所以我哋就繼續行啦。行入去就咁啱見到有隻鹿仔坐咗喺度，咁我哋都休息咗一陣間啦。休息嘅途中呢，就見到奈良嘅天氣都唔錯，仲有好多鹿仔添。咁呢度呢，就係其中奈良裏面嘅其中一個地方。睇完鹿仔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咗附近買咗一個士多啤梨嘅馬薯食。咁後尾呢，就亦都買咗個綠茶啦，然後去到一個食店嗰度食咗一陣間嘢就走啦。今集嚟到咁多，咁啊 like 啦、comment 啦同埋 share， 咁啊希望大家呢會繼續留意我哋之後嘅旅程啦。多謝晒。